谷精上腦走火入魔，搞到雷射眼。聽聞喺古時候練功係會俾人拉去坐電椅㗎。點知呢件事今時今日都仲有發生喎？一個24歲有妄想症嘅青年成日有幻覺，例如啲人會圍住佢氹氹轉咁啦。我要10個，我要10個，啊唔係100個，屌你！於是乎佢就俾人捉咗去精神病院治療啦。有一日佢突然想打飛機，但啲人又唔俾佢打喎。今晚搏嘢夜唔夜啊？觀音坐蓮啊嗱，半邊燒鵝髀啊嗱，老漢賽車啊嗱，挖你個腎出嚟咧！我哋要練成啊！我哋要練成啊！補翻我個腎啊！哇，正過打飛機！哇，我練成咗啦，爽啦！大海無量！點知佢真係救翻自己喎，仲因為谷精上腦而搞到有雷射眼添。